上條片咧就已經睇咗咧我喺 AIFD 考試入邊嘅作品啦，今條片就講下其他人嘅作品啦。而家睇緊嘅就係 Student Competition Showcase 呢個 competition 咧，參加嘅人咧大部分都係大學生啦。而今次咧 competition 嘅 theme 咧就係 Celebrating the Future Flower Design。喺睇學生作品嘅過程入邊咧，你不得不讚歎咧美國嘅教育咧係好着重咧鼓勵咧學生喺求學時期咧創作力嘅發展嘅。咁你而家睇緊嘅學生作品咧，係嚟自於 New Mexico State University 嘅學生作品嚟㗎。咁佢喺入邊咧就利用到咧絲葉嘅一啲技巧啦，同埋咧 rolling， 亦都用咗幾種嘅異質素材啦，例如係乾枝啦。咁喺美國嘅花藝創作嘅設計上邊咧，咁使用咧異質素材啦，同埋咧利用咧大量嘅裝飾性鐵線咧，係佢哋呢個設計嘅最大嘅特色嚟㗎。咁我哋有好多 flower jewelries 啦。穿戴類嘅花藝創作咧，都使用到咧鋁線啦，或者係鐵線去作為一個裝飾。咁有時啦，我哋一啲嘅手捧花啦，我哋都會用到呢一啲異質素材啦，或者鐵線嘅。咁你而家喺台上見到呢條嘅頸鏈咧，除咗用鋁線啦，同埋 bling bling 嘅閃石咧，去完成佢嘅架構創作之外咧，佢喺鮮花上邊咧，佢用咗分拆同埋重新整合嘅技巧咧，去完善佢成個作品嘅。咁除咗咧 flower to wear 啦，或者係 flower jewelries 會使用到呢啲鐵線之外咧，其實我哋都會應用到喺 bridal bouquet 入邊嘅。咁就好似咧，而家喺台上面呢個彎月咁樣啦，咁佢就有用到一啲鋁線啦，再加埋咧異質素材嘅乾枝咧，去完成晒佢成個架構啦。咁除咗咧係一啲裝飾性嘅鋁線啦，或者係乾枝異質素材之外咧，其實我哋嘅花泥都係用黑色具有裝飾性意義嘅花泥㗎。咁只要咧你個花泥咧係批到個形狀咧具有裝飾性意義啦，俾到個觀賞者知道佢呢個花泥係需要外露嘅，係有裝飾性嘅成分喺度嘅話咧，我哋就唔需要遮花泥噶啦。咁而家 zoom in 咧，呢個咧係一個鐵網嚟嘅，咁佢用咗一個鐵網啦，咁作為一個 focal emphasis 啦，去圈住咗入邊嘅 focal 呢個圍欄，咁話俾人哋聽咧，呢個係一個 focal point。而 focal emphasis 嘅技巧咧，亦都係美國花藝設計上邊一個非常之大嘅一個特色啦。而家咧喺台上邊嘅呢個作品咧，就用咗咧蘆薈呢個異質素材啦，去完成佢 vertical 呢個作品啦。而呢個學生比賽咧，同我哋 AIFD 考試咧，其實係差唔多㗎，都係容許咧學生咧可以喺台上邊咧擺自己張照片啦，話俾觀賞者知咧，你就係呢張台上邊作品嘅作者。而喺成個過程入邊咧，我係幾中意呢個用木百合捲出嚟嘅花嘅。而佢隔離嘅呢個男仔啦，叫 Bernard 啦，佢咧就用鐵線咧翹咗條頸鏈啊，每一個圈圈咧其實都係差唔多大細嘅，手工咧係非常之精緻嘅。而睇到嚟呢度咧，我發現咧今次咧大部分學生嘅作品咧都係有幾個相同嘅地方啦。第一啦，都係做頸鏈啦；第二咧就係做一個彎月形啦，個握手位咧喺中間嘅一個 bridal bouquet 嘅。咁我估咧呢兩個咧都係今次比賽嘅一個題目啦，咁所以佢哋就會用根據翻題目啦去作出唔同嘅設計啦。咁有啲學生咧，其實喺個 arrangement 上邊咧，佢就用咗一啲嘅黑色花泥啦，跟住批成一個石頭啦，做咗一個日式嘅一個設計啦，好庭園嘅。咁入邊咧都用咗啲春蘭葉啦，翹咗一啲嘅線條出嚟啦，製造一啲副空間啦咁。咁呢個線條同埋副空間咧，亦都係咧美國花藝設計上邊嘅一個好大嘅一個特色嚟嘅。好啦，嚟到最後一張台啦。咁呢個作者咧做咗一個 arrangement 咧，就用大丁咧圍咗一個圈。咁呢個咧係一個 colouring 嘅一個 technique 啦。而佢隔離咧就用咗蘆薈咧去同佢個 arrangement 有一個互動啦，去增加佢成個作品嘅趣味性。而我成個過程入邊咧，我就覺得呢個作品咧呢一個木百合咁樣翹法咧係最 impress 我嘅，所以我就揀咗佢啦。咁咧我通常咧去投票咧都係揀我第一印象入邊最深刻嗰個嘅。我投咗你啦，希望你會贏啦。Amy， 你幫我擺入去。個 roommate boss。
開下片啦。好啦，投完片之後呢，我哋就馬不停蹄咁樣呢，快速咁樣趕去呢我哋考試嘅現場去 review 我哋嘅作品啦。咁呢個路途呢，其實都幾遠嘅，所以呢，我 speed up 咗佢3倍。咁首先睇呢個作品呢，係我張台前邊嚟自於 UK 學生嘅作品嚟㗎。咁今次嘅考試呢，我哋需要喺4個鐘入邊做5個作品啦。咁你而家睇緊嘅就係 Flower to Wear 一個叫做口袋花 Pocket Corsage。咁另外呢，我哋有一個叫 Sympathy 嘅。咁你而家睇緊最高呢個呢，就係一個 Sympathy 嘅作品啦。咁呢就係致敬於我哋逝去咗嘅 AIFD 嘅 President。咁呢個作品呢，喺中間呢，就用咗春蘭葉咧做咗個榻榻米。咁其餘嗰3個呢，就分別係咧 Wedding 啦，一個非傳統嘅手捧花啦 ，Designer Choice 啦，任何嘅一個花藝嘅作品啦，同埋 Arrangement 一個喺沙漠 Table for Two 嘅求婚嘅台花。咁你而家睇緊嘅呢，就係嗰個 arrangement 啦。正如我頭先所講啦，美國花藝設計呢，好着重呢裝飾性嘅鐵線啦，同埋異質素材嘅。咁佢喺個 arrangement 入邊呢，就用咗一啲鐵線啦。咁喺個 designer choice 用咗亭籃啦，同埋 bridal bouquet 就用咗竹呢去做佢個成個創作啦。咁你睇上嚟呢，係好 interesting 嘅。咁其實咧，每一次考試咧，我哋除咗異質素材啦，跟住咧同埋啲鐵線之外咧，其實我哋都有唔同嘅花瓶㗎。咁喺你創作過程入邊咧，你可以選取咧認為合適嘅花瓶去進行你嘅創作嘅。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咧唔同嘅一啲學生咧，佢會用唔同嘅花瓶咧去進行創作。好啦，嚟到我哋第一個同學仔啦，係嚟自香港嘅。咁咧佢個Flower to Wear 啦，一個 Pocket Corsage 啦，佢用一個平盤咧去墊住咗，咁托高咗佢啦。咁跟住咧，你會見咗佢個bridal bouquet 啦，佢用咗唔同類型嘅鐵線啦，有扁鐵線同埋咧鋁線咧，去作為一個裝飾性嘅材料啦。而而家睇緊呢個咧就係佢嘅 designer choice 啦，佢嘅 designer choice 咧係選擇咗做 arrangement 嘅。咁而我冇估錯嘅話咧，佢呢個 arrangement 應該係一個 vertical 嚟嘅，因為佢用咗竹咧作為一個中軸啦，有一個向上嘅一個感覺。而佢呢個 bridal bouquet 咧，除咗用鐵線之外咧，佢用咗樹皮啦，同埋包花嗰啲透明紙咧，去擺咗喺個中軸嗰度啦，去突顯個玫瑰嘅獨特性啦。好啦，嚟到呢個作品啊，佢係個 wedding 咧就甩咗個煙花菊啊，咁可能喺 mechanic 上邊咧就會扣少少分啦。咁呢個就係佢嘅 arrangement 啦，咁佢都用咗咧middle lino 咧去做咗個架構嘅。咁呢個就係佢 Sympathy 嘅作品啦。咁佢呢個菊花咧就用咗一個叫做 abstracting 嘅一個技巧啦。咁就掹咗啲花瓣，用鐵線咧去補翻咧欠缺嘅部分，突顯成個 focal 嘅。其實在場咧好多作品咧都好形象化㗎，就好似而家呢兩個作品咁樣咧，都好似係一個揚帆出海嘅一個帆船咁啊。其實咧，今次咧我哋做嘅Pocket Corsage 口袋花啦，咁佢有俾到一個叫做口袋嘅一個卡紙我哋嘅，我哋可以選擇用或者唔用。如果唔用咧，就好似而家呢位同學咁樣咧，用鐵線咧翹翻個 base 出嚟，其實都唔錯㗎。而呢位同學咧喺 wedding 上邊咧就做咗一個垂吊式嘅 ring bouquet 啦。其實我哋嘅異質素材咧仲有一個樹皮啊，咁咧就係頭先你一見到嗰個樹皮啦。咁呢個 wedding 咧佢就用個藤籃掹晒啲腳咧，做咗個 sheltering 啦，保護咗個 focal 煙花菊咁樣嘅一個bouquet 嚟嘅。咁我哋嘅花瓶咧，除咗係有陶瓷類型咧，都有木製嘅。咁佢呢個 arrangement 就係用木製嘅花瓶去做啦。好啦，又係我哋香港嘅同學仔啦。咁首先睇咗佢個 Flower to Wear 啦，同埋 Designer Choice 都係一個 corsage 嚟嘅。咁佢呢個 Sympathy 咧用咗竹啦，同埋咧獨腳清接咗個葉啦，作為一個 focal。呢位同學仔咧最吸睛嘅就係用乾葉去做個 wedding 啊！好啦，又嚟到香港同學仔啦。呢個同學仔咧係唯一一個香港人咧，做咗一個彎月形嘅 ring bouquet 啦。喺選材上邊咧，佢就用咗 Cola Lily 啦、汕尾葵啦，同埋咧一個春蘭葉啦，同埋文竹咧作為一個線條嘅帶動嘅。佢利用咧 tailoring 嘅 technique 咧修剪咗汕尾葵啦，令到佢成個線條咧更加之乾淨利落。
好啦，頭先講到嘅樹皮咧又出現啦，今次嘅樹皮咧冇剪到，係成餅擺咗落去 focal 度嘅。而呢個作者咧將啲孔雀毛咧擺咗 wedding 度。好啦，令到另外一位香港嘅朋友仔啦，佢都係用咗成餅樹皮擺咗落去 Sympathy 度嘅。而今次咧佢嘅 designer choice 咧就係做一條頸鏈啦。好啦，嚟到我斜對面嘅同學仔啦。咁呢位同學仔咧，佢用咗咧差唔多成卷嘅鐵線咧，就做呢個 wedding 啊。咁佢呢個 wedding 咧得3朵花嘅啫，大部分咧都係用鐵線去做一個架構啦。至於佢嘅 Sympathy 咧，亦都係用樹皮㗎。咁上下咧加咗咧 Coral Lily 啦，作為視覺嘅帶動。美國嘅花藝設計咧，為咗要突顯咧花材嘅顏色啦，同埋張力咧，好多時咧我哋都會用咧群組嘅方式咧，將啲花材咧 group 埋一齊。而家你見到嘅 horizontal 咧，就用咗個藤籃啦，將成堆竹咧同埋咧 middle lino 啦，再加埋咧孔雀毛咧堆埋一齊啦，去增加佢成個顏色啦，同埋個線條感嘅。其實咧裝飾性鐵線咧，除咗可以用嚟做架構之外咧，仲可以用嚟翹字㗎。咁呢個作品咧就將個 AIFD 呢個字眼咧就翹咗落個 arrangement 度啦。今次嘅異質素材咧，除咗乾枝啦、乾葉啦，同埋嗰個樹皮之外咧，仲有孔雀毛嘅。好啦，你而家見到嘅作品咧，佢就將啲扁鐵線咧翹咗一個個圈作為裝飾，而呢個作品咧用咗織葉啦、剪葉啦同埋絲葉嘅方式去堆砌出嚟㗎。好啦，終於又有另外一個異質素材出現啦，就係竹篾啦。咁呢個呢作品就將啲竹篾啦變成一個線條花材，而呢個布 K 呢就將咧文竹啊去晒啲葉，剩翻佢中間嗰條框去作為線條嘅。呢個應該係我第一個呢喺現場呢見到呢用花泥啦批成一個石頭作為一個裝飾嘅一個 arrangement。咁同埋呢佢個布 K 啦都做咗一個垂吊嘅效果啦。好啦，終於出現呢現場第一個線形設計啦。而呢個 wedding 咧就用咗樹皮啦，同埋啲乾枝啦，去創作出嚟㗎。呢個 horizontal 咧，佢中間咧都係用到文竹啦，搣晒佢啲葉啦，作為一個線條㗎。現場咧，我哋除咗咧有比較直嘅竹之外咧，我哋仲有一個楊柳啊。咁呢個作品咧就將啲楊柳咧掰埋一齊，咁做粗成條線條啦。好啦，又係我哋同學仔嘅時間啦。我哋今次嘅葉材咧唔算太多，最多嘅咧都係獨腳青，所以你會見到好多作品咧，我哋都會用獨腳青，用 rolling 又或者用絲葉嘅方式咧去增加成個趣味性㗎。之前已經講咗啦，黑色嘅花泥係可以用嚟裝飾㗎，所以呢個同學仔將啲黑色花泥咧批成咧方形咁作為裝飾，而佢嘅 wedding 咧亦用鐵線咧 create 咗個罩啦，作為一個 sheltering。用扁鐵線咧翹心咧嘅方式有好多種㗎，呢個就係其中一種啦。你又數唔數到現場有幾多種呢？成餅樹皮做 wedding， 你有見過未？Sympathy 最直接嘅方式就係棺木花啦，所以喺現場咧都有幾個同學仔咧做到棺木花㗎。呢個 wedding 將啲花串起上嚟，夠非傳統咯啩。而佢嘅口袋花就用竹咧做咗個榻榻米，而佢嘅 designer choice 咧就用咗個藤籃啦同埋玻璃樽，營造出咧啲花好似倒出嚟咁嘅效果，夠晒動感。呢個 wedding 咧就用咗咧鐵線作為主幹，將啲花材咧黏黏貼貼而成。好啦，嚟到我個 roommate Amy 嘅作品啦。一睇第一個就應該係 New Convention 啦。Amy 咧佢係好中意用咧放射式嘅插作嘅，所以你會見到咧佢嘅 Sympathy 啦，同埋咧 arrangement 咧都係用放射嘅形式去插嘅，同埋咧佢個作品咧個線條感係非常之強嘅。插花插到好似起樓咁，係咪第一次見？呢個同學仔就話俾你聽，對佢完全冇難度啊！
同一時間，包包治百病亦都可以作為一個 wedding 嘅。又係我哋香港嘅同學仔嘅時間啦。咁咧佢咧就用咗我哋嘅乾葉啦，咁作為一個咧 colouring 或者係一個 sheltering 去做一個 hand tie 嘅 bouquet 㗎。同時咧佢亦都用咗棗花啦，做咗一個串串，而中間嗰個 focal 咧太陽菊咧，佢亦都搣咗一啲花瓣，咁突顯到咧 focal 嘅重要性。呢個 arrangement 咧就用咗 cola lily 啦同埋獨腳青啦，營造咗一個好動感嘅一個形態。而口袋花咧就用竹咧做咗個榻榻米作為 base。好啦，又係我哋嘅同學仔啦。竹除咗可以一堆放之外咧，仲可以一條條㗎。呢個 arrangement 咧將啲竹咧剪成3節，做成階梯嘅效果，有節節上升嘅感覺。話到明係求婚嘅 arrangement， 當然係唔少得戒指啦。呢位同學咧就將女線翹咗隻戒指作為點綴。又一個香港同學仔，咁佢呢個咧 designer choice 咧就將個小料咧做咗個 facing 啊，加強咗成個 arrangement 嘅動感。邊個話竹淨係可以直㗎 ？Shirley 就話俾你聽，竹其實可以用鐵線整曲佢嘅。呢度又係另一個鐵線嘅心心 design 啦。好了，終於來到我們碧蓉同學嘅時間啦！鼓勵鼓勵鼓勵！呢位同學咧個 designer choice 咧係做咗個手壓花嘅。呢個 Symmetry 咧用咗2個技巧嘅，咁一個咧就係將咧獨腳青啦撈埋咧絲帶翹咗個玫瑰，另外咧就係用咗個 tailoring 咧剪咗個太陽花。而同樣地咧，佢個絲帶玫瑰咧亦都應用咗喺 bouquet 入邊嘅。真係創意無極限啊！喺個瓶入邊插花就結得多，喺個瓶外面插花你又見過未？而用藤籃作為 base 做出嚟嘅 ring bouquet， 你又中唔中意呢？呢個 wedding 嘅設計咧好有民族 feel 啊，俾我有一種咧 dream capture 嘅感覺。另一個用汕尾葵同埋竹做出嚟嘅十字冠冕花，意義十足。隔離嘅 wedding 用一堆乾葉，再加埋紫菜星 cola lily 同埋孔雀毛、大丁玫瑰煙花菊作為 focal， 有啲耐人尋味。今年嘅花材單入邊咧，細花特別多，有小丁、小梅、小菊同埋泰國嘅小蘭花。所以呢個咧作品咧就用唔同嘅花材啦，做咗個 grouping， 用鬆寧嘅方式去插作，作為 table for two 嘅台花，就好似生果盤咁，好有食慾。另一個用鐵線翹出嚟嘅 ring bouquet。呢個作者咧就用咗咧扁鐵線翹咗幾朵花作為點綴。包包嘅設計除咗好精緻之外，仲可以好豪邁。邊個話插花淨係可以用花器㗎？呢個作者就用咗樹皮作為佢 designer choice horizontal 作品嘅花器啦。蜘蛛網設計嘅 wedding， 你又中唔中意呢？又係我哋香港同學仔嘅時間啦！呢位香港同學仔唔單止作品有誠意，做 marketing 都有一手，擺埋個 QR code 喺度，你唔係唔掃啊嘛？我個人咧就幾中意咧佢呢個 pocket corsage 嘅 design， 佢將啲鐵線咧拎起咗，做咗一個立體嘅感覺，同埋佢嗰一頭用咗絲帶咧翹咗一個貌似玫瑰嘅絲帶花，同佢本身嘅小梅咧做成一個 texture contrast。
呢個 wedding 唔用花巧嘅設計，用花材嘅獨特性搭救。你有見過用天堂料做嘅 bridal bouquet 未呢？我自己就好中意啦。又係我哋香港同學仔嘅時間啦！呢個樹皮唔成個落，將佢分支，感覺又唔錯喎。呢個 ring bouquet 用竹做咗個榻榻米，感覺上好似一種樂器，你又中唔中意呢？呢個同學嘅 designer choice 就係一對耳環啦。又係香港同學仔嘅時間啦。呢個同學仔嘅自選呢，都係做 corsage， 不過係一個月2年嘅 corsage。而我哋另外一位香港同學仔呢，就用頸鏈作為designer choice 啦。而佢做嘅 bridal bouquet 嘅形狀呢，亦都非常之特別㗎。因為時間嘅關係啦，其實我未行完成個場呢，就已經要收檔啦。而呢一個同學仔呢，亦都係我曾經學職業嘅時候嘅一個同班同學嚟嘅。佢用大丁做一個串串，做一個 S 型嘅 bridal bouquet。而佢嘅 arrangement 呢，就織咗個汕尾葵，配合 Cola Lily 做咗個 framing。今次嘅分享呢，純粹係一啲個人嘅見解啦。場內呢，仲有好多作品呢，都非常之有創意，我都未嚟得切去睇。希望呢條片呢，俾嚟緊會參加 AIFD 嘅學生嘅一個參考，互相學習，互相進步。下次再見啦，拜拜。